大家好，歡迎收聽小耳朵聽故事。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嘅繪本叫做《蝦是粉紅色的》。小朋友，你哋知唔知馬騮嘅屁股係咩色㗎？點解佢哋嘅屁股係粉紅色呢？係因為食咗好多士多啤梨，定係因為怕醜變咗粉紅色呢？打開你嘅小耳朵，我哋一齊進入故事世界，睇下呢本書有冇答案啦！我哋多謝作者同繪圖嘅劉如桂。喺一個深山裏面，有兩座山緊緊咁靠近一齊，兩邊嘅山都長滿咗桃樹。太陽升起嘅依邊叫做日桃山，依邊嘅桃俾太陽曬到紅卜卜。月亮升起嘅依一邊叫做月桃山，嗰邊嘅桃呢俾月亮照到白雪雪。兩邊嘅山上分別住咗一班馬騮，日桃山嘅馬騮淨係食紅色嘅桃，佢哋話：我哋嘅紅桃係最甜㗎。月桃山嘅馬騮淨係食白色嘅桃，佢哋都話：我哋嘅白桃係最香㗎。日桃山嘅馬騮笑哈哈咁講：月桃山嗰啲馬騮啊，屁股係白雪雪㗎。月桃山嘅馬騮笑嘻嘻咁講：嘻嘻，日桃山嗰啲馬騮啊，屁股紅卜卜㗎。哼！馬騮嘅屁股本來就係紅色噶啦。日桃山嘅馬騮好嬲啊，佢哋將食剩嘅桃核掉向月桃山啊！哼！馬騮嘅屁股本來就係白色噶啦。月桃山嘅馬騮都好嬲啊，佢哋將食剩嘅桃核掉向日桃山。經過好耐之後，日桃山慢慢生出白桃樹，月桃山都慢慢生出紅桃樹。日桃山嘅馬騮將紅桃食晒之後，好肚餓啊，只好食白桃啦。然後先發現，哇，原來白桃係咁香噶。而月桃山嘅馬騮呢，將白桃食晒之後，佢哋都覺得好肚餓啊，佢哋呢只好食紅桃啦。然後先發現，哇，原來紅桃係咁甜噶！依家兩座山嘅馬騮都鍾意食甜甜嘅紅桃，亦都鍾意食香香嘅白桃。日桃山嘅馬騮又笑哈哈咁講：月桃山嗰啲馬騮啊，食咗我哋嘅紅桃，屁股變咗粉紅色啊！月桃山嘅馬騮又笑嘻嘻咁講：日桃山嗰啲馬騮啊，食咗我哋啲白桃，屁股變咗粉紅色啫。當大家互相取笑嘅時候，一隻小馬騮笑住講：大家都變咗粉紅色屁股咯。原來都係粉紅色屁股啊！故事就講完啦，真係好多謝作者透過咁有趣嘅故事，教我哋點樣去分享同尊重差異嘅重要性，明白我哋同佢哋係唔使對立嘅，欣賞多元同埋一齊合作先至係最開心。如果你都鍾意呢個故事嘅話，記得 follow 我哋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